覺得係騙子嚟嘅，因為之前都遇過，佢覺得其實都呃唔到人，咁不如求救啦。報料人李小姐平時都有喺社交平台網店嗰度賣嘢㗎。近日佢想出售一部移動冷氣機，竟然引嚟一位神秘買家。今次呢一個交易同你以往嘅有冇啲咩唔同咧？我之前嘅交易多數都直接喺嗰個平台上面做面交、約面交、約交收咁。平時好快都係好爽手，幾多錢啊？邊度交收咁樣。但係佢一嚟就係問WhatsApp 聯絡咁樣咯，我就覺得有啲似騙案咯。對話內容當中，你覺得佢係咪香港嘅本地人？唔係，因為佢唔係用我哋廣東話嗰啲嘅，佢係用書面語嘅，似打字係繁體字，似台灣咁樣嘅。驚俾人呃，李小姐一開始就有講明係唔會交換聯絡方式㗎，有咩喺交易平台度約。但係呢個神秘人一直話自己係誠心購買，仲表示係逼不得已。俾訂金我先再俾 WhatsApp 你啦，跟住佢一開頭都應承嘅，就話好，我俾訂金你啦。但到最後我俾個 code 佢嘅時候，佢就講咗句粗口去鬧我咯。因為無啦啦俾人鬧就唔甘心，問翻佢點解要咁樣鬧我咁樣啦，跟住就展開咗都半個鐘嘅對罵，但係其實內容全部都係講廢話嚟嘅。而長達半個鐘嘅罵戰，呢個買家無啦啦話李小姐係底層人，仲自稱係佢老豆，話李小姐係廢物。李小姐梗係反擊啦，話你呃唔到人係咪自卑啊？之後呢個人仲開始人身攻擊，send 埋李小姐社交平台啲相，唔止話佢似豬啊，仲要配埋珍珠相，講埋啲污言穢語，雙方火花四濺。後尾佢無啦啦同我講咗句好高興認識你啊咁樣啦，跟住隔咗陣佢就俾咗佢嘅身份證號碼同埋佢個名我，仲有佢出世嘅地方啦。人名、身份證 number， 呢個人將啲咁私人嘅資料 send 俾李小姐，究竟想點？跟住就叫我聯絡佢屋企人，幫佢報警咁樣。因為可能我哋鬧下，到中段其實都嗰個戰火都平息咗㗎啦。我自己就覺得可能佢覺得其實都呃唔到人，咁不如求救啦。咁我都有上大陸個網去 search 翻呢個號碼，咁真係有呢個人嘅存在咯，有晒出世日期同埋邊度發證同埋佢個 number。但係佢有冇講過話佢入邊係要負責做啲乜嘢咧？我估就係電騙咯，因為佢本身一開始都係想呃我噶嘛。透露過亦都俾人打同埋做嘢要做17個鐘咯。你知唔知佢係邊度人同埋係幾多歲啊？係廣西嘅藏族自治區。09年應該係15歲。15歲仔越洋求救，聯合國曾經喺2023年統計過，東南亞地區有數十萬電騙從業者，其中緬甸同柬埔寨約有22萬人，包括中國公民同華人。佢嗰啲對話內容點解令到你都相信佢係真係入咗去啦？因為佢間唔中可能講一兩句就會同我講陣間先講，你今晚先再揾我啦。跟住應該講咗都5、6次㗎啦。我哋亦見到佢講下就 delete 咗啲信息，問佢係咪真係喺入邊，佢就話少講，停止交流姐姐，仲話佢係出境被拐。咁所以我就追問你有冇屋企人嘅電話啊？我再幫你聯絡佢哋啦。跟住佢就俾咗佢爸爸嘅電話號碼我。我有問佢爸爸係咪唔見咗個仔啦，跟住佢都話係啊，唔見咗。跟住我都有對翻所有嘅資料都係混合嘅。咁但係佢就問翻我轉頭話點解佢向你求救而唔係向佢哋求救咯？我就話因為佢係用 Facebook 嘅假 account 去聯絡我嘅，佢個電話俾人沒收咗，所以其實佢聯絡唔到你咯。WeChat 打電話要俾錢啦，我同佢講話，不如你加咗我先啦，我再慢慢同你講啦。跟住到最後收咗線之後就冇晒回音咯。你嗰刻覺得爸爸係咪都認為你係騙徒啊？係，佢都覺得可能我係呃翻佢轉頭。而佢哋最後一次聯絡，少年同李小姐話佢位置內地警方查唔到，亦都拜託李小姐透過佢屋企將佢嘅相擺喺網上，希望靠輿論可以幫到佢。或者佢有冇俾過其他人嘅資料你？佢有俾過佢哥哥同佢媽咪嘅資料我嘅，但係我都有嘗試加 WeChat，但係都係唔成功嘅。佢就話
唔該晒你啊，呢度真係再唔可以再留喺呢度啦。我哋以往都報道過好多有關詐騙園區嘅事件，呢個人間煉獄入面究竟係點？翻工大約14個鐘頭啦，朝頭早8至夜晚10點。我有部電腦啦，我有佢5部電話啦，內地人有啲10部電話添。我哋要扮演唔同嘅人物啦，好後生都有嘅，有啲10歲20歲都有。我見嗰啲咧就我睇見到什麼都算。喺健身室度用一啲健身嘅器材，例如可能係啞鈴啦，打咗2-3個鐘。咁打到個情況係點咧？係我昏迷咗3日嘅，吊咗7日鹽水，同埋住咗26日嘅加護病房。除咗會遭受毆打、被逼住從事電騙工作，甚至仲可能被賣器官。我哋喺網上見到有流傳嘅器官價目表，成個人嘅器官加埋都值上8萬美金。咁究竟呢個少年係咪真係被拐騙？我哋就聯絡咗佢屋企人。喂，你好，請問你認識一個人叫劇嗎？認識啊。他是不是失蹤了？有啊，你怎麼知道？我們就收到他的求助，有一個在香港的女孩子，她在網上就是收到的求助，那她怎麼失蹤的？我也不知道啊，他就說去打了暑假工的，小孩子是15歲的，16歲還不到。我們大家操心得要命，也沒辦法。我哋同少年嘅爸爸傾咗一陣，成功令佢放下咗戒心，轉交咗個電話俾太太。2個月都沒回家了。2個月沒有回家了，以前有過這樣的情況嗎？沒有，是他也有壓力的吧？他之前我是在廣東那邊打工的哦。我就是沒經常在家。他哥7月份又摔跤了，那個腳那個骨頭那個移位了，然後我就叫他，我不在家嘛，我就叫他去醫院看他哥，就是7月20號、21號他哥動手術嘛，就是那天他就去看他哥，以為他就離開了，被人抓走的。他可能想幫我減點負擔，就想着出去找點工作做，這樣的。我說起來我眼淚都掉。因為我之前是小孩，花了好多錢了，他又是一個超生的。那失聯之後，你們有聯繫過他的朋友嗎？他們沒有聯繫到他。通過少年媽媽嘅描述，佢哋住喺廣西嘅河池市，家庭條件唔係咁好，仔仔啱啱初中畢業，打算去讀技校，趁暑假嘅時候做下暑期工。不過爸爸媽媽都聲稱係農村人，冇通訊軟件。我哋為咗攞多啲資料，亦都聯絡到呢位少年同宗族嘅表哥。多長時間沒有聯繫了？半個月吧。您有報過公安嗎？報過啊，調查了的。現在不知道啊，他們說應該是老撾還是緬甸還是柬埔寨吧，應該就是這幾個地方。呢位廣西少年嘅表哥仲通過通訊軟件 send 翻俾我哋呢個少年嘅近照，睇落瘦瘦高高，都中意打扮，仲染埋頭髮。表哥亦都表示，警方調查發現，表弟自己一個人坐高鐵，一路從河池坐到南寧，再從南寧坐到雲南嘅昆明。究竟點解佢自己一個人走到咁遠，出埋境就不得而知啦。表哥都表示，可唔可以幫佢聯絡園區嘅盤總交贖金，而盤總即係園區嘅負責人。對於少年懷疑被拐騙到詐騙園區嘅情況，除咗報警之外，仲可以透過國家反詐中心 App 我要舉報功能提交詐騙資訊，進一步尋求協助。我哋都將呢個資訊通知咗少年嘅家人。同我屋企人講過呢件事嘅，咁佢哋就係叫我不如揾東張幫手啦。覺得佢好慘，因為佢而家咩都做唔到，自由受到限制啦。佢得15歲啦，其實都應該係讀緊書，而唔應該受到呢啲嘅遭遇咯。15歲嘅我嗰陣時都係好嚮往呢個校園生活啊，可以同同學去玩啊，去食嘢，或者
去旅行啦，但係佢就咩都做唔到，就俾人鎖住咗喺一個地方度出唔翻嚟咯。各位 APM 嘅觀眾，我係張永康。各位 APM 嘅觀眾，我係郭柏 Rosita。如果想睇有我演出嘅劇集，快啲 click 下面條 link， 去我哋歡樂 APM like 同 subscribe， 去我哋歡樂 APM like 同 subscribe， 收看更多 TVB 嘅內容啦。